全面網上足球節目，以好玩嘅配搭，自強嘅嘉賓陣容，每周為你分析本地及外國球壇最 update 動向，至高無敵。好啦，翻嚟第二節至高無敵，咁啊又換咗陣容啦。Nigel 係大家好，係咁啊揾你翻嚟，咁啊梗係講下啲歐洲波啦。係啊，係咁啊呢一節咧都會講兩隊當冧球隊啦，真係唔係講笑啊！一隊利物浦，一隊熱刺，咁啊利物浦先啊，利物浦先啦。係咯，兩隊最近嘅成績都偏向於差㗎啦。雖然利物浦就話攞咗個聯賽杯冠軍啦，咁但係喺聯賽啦都仍然係冇乜起色啊。近8場嘅利物浦賽事啦，即係可以話係非常之差，輸咗5場，和2場，贏1場嘅啫。即係好灰啊！真係睇到。如果講成個英超排名榜啊，最近8場嘅一個英超排名榜，佢係爆尾二，同狼隊同分嘅。但係即係都係成榜尾啦，可以話係冇問題啊！但係有踢到歐霸杯，而家目標達成咗啦。然後歐聯又好似太遠。呢個目標係你覺得嘅啫。唔係係啊，即係其咁啊實利物不過我都浦覺得可能寧願唔打歐霸添啦。唔係好明顯嗰場對阿仙奴搏得好盡，就係想即係最後即係如果贏到嗰場波，有機會就翻上嚟爭歐冠。其實輸咗場波，其實某程度上都暗示到利物浦呢一季嗰個目標都放翻去歐霸。其實即係我唔係馬後炮啦，大家都知道我係利物浦擁躉啦。其實佢輸俾保頓1-3嗰場波已經係放棄咗㗎啦，我覺得佢咁快，即係佢留力去踢聯賽杯對曼城同埋足總杯對曼聯嗰2場硬仗，佢係放棄咗聯賽㗎啦，我已經覺得。因為坦白講嘅，你要爭前4，前面仲有車路士、阿仙奴嗰啲要，仲未計紐卡素喎。即係而家唔好話前4啦，前6都未入到，係嘛？咁啊。老實講嘅，正如頭先阿 Tommy 話齋啦，已經攞咗歐霸位，因為聯賽杯攞咗冠軍啦。咁啊歐霸位，但係係咪真代表冇嘢爭呢？係咪唔可以再進一步呢？咁其實而家我就算俾你上到去，唔好話第4，去第5，即係而家第7啦嚇，佢上到第5，上多2名啦，都有分別嘅。分別係在於呢，唔使咁早開呢嘅啫，因為聯賽杯冠軍呢，就需要8月2號就開始踢㗎啦。咁啊會打多2 round嘅。咁啊呢樣嘢就係個分別，但係我會覺得。其實有少少放棄狀態㗎啦。我有一個觀點，睇下大家同唔同意，就係若然利物浦放棄咗而家嘅即係爭逐嗰個聯賽嗰樣嘢，而家即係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利物浦嘅即係嗰個成個戰術係有啲單調嘅，即係比起即係其他嘅幾隊大球會呢，其實感覺上利物浦進攻嗰個模式嗰個範數係比較少。若然喺而家呢個時候呢，真係練一練，可能變一變格，大家覺得係咪時候呢？我覺得咁講，單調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只要你個 system 係 work 嘅啦，就 OK 嘅。即係下半季，即係上年嘅下半季，到加利樹嚟到，成隊波其實走動係多咗嘅。其實今年佢都係沿用一套即係 pass and move 嘅一個嘅理論啦。係好簡單嘅啫。但係就睇到唔 work，點解唔 work 呢？佢全部好重用夏季買翻嚟嘅球員，大家都不停地講啦。究竟呢班人係咪入錯貨呢？嗱，到加利樹由舊年季中嚟啦，由年1月嚟啦嚇，到而家為止使咗1億磅，包括蘇亞雷斯就唔係佢揀嘅啦，即係之前已經傾落，到佢嚟到先簽啦，應該咁講啦。到加利樹今年就講今季啊嚇，而家為止平均每一場波攞到分數係1.4分。咁真係好唔合格咯。嗱，學神啊，俾人鬧到飛起都1.25分都有。嗱，近8場得0.6分嘅咧，即係其實係好差好差。即係如果講今季嘅成績，同付出嘅錢咧，絕對係唔成正比㗎啦。咁點解會打得咁差咧？嗱，其實防守唔係太差嘅。好好添，但係嗰個入球率咧係低到嚇死人嘅，因為佢竟然係同尾二嘅狼隊係一樣得30球嘅啫。係其實。截至現時為止啊，其實打27場波有10場波係冇失過波嘅，即係 clean sheet。但係入波實在太少啦，正如我 Nigel 頭先所講。英超平均入球差唔多2.8球啦，係啦，差唔多2.8球。2.799。利物浦咧喺主場嘅入球率得1.58，已經叫好咯喎，作客得1.22嘅啫，即係其實係入得好少嘅。俾多個數據大家，邊個係利物浦入得最多波嘅？蘇亞雷斯啊，蘇亞雷斯咯，但係都係一個射極都唔入嘅球員嚟嘅。蘇亞雷斯入咗10球喎，即係咁多個杯賽加埋，即係聯賽入咗6球，足總杯入1球，聯賽杯入咗3球。第二就係比南美入咗9球。第3係邊個？第3謝拉特。唔係謝拉特。
查理亞當啊，都唔係，肯定唔係隻啦。好，我估下先。艾加大家都唔係。都唔係。嗱，第四係安德魯卡路爾，第三係邊個咧？第三嗰個叫做翁高。咁咧，即係利物浦咧喺今季裏面打到而家為止咧，對方俾嘅翁高有7球，係隊中嘅第3神射手。咁你話死唔死？係咁，但係又要理解翻一樣嘢，就係利物浦係受惠於對方嘅翁高最多嘅一支球隊嚟嘅。咁亦都反映一樣嘢，就話其實呢樣嘢都唔係一個運氣嚟嘅，係你逼到人哋打個翁高出嚟嘅。咁亦都唔可以話晒自己唔濟事。如果你咁講，咁我冇嘢好講。但係即係咁講啊，即係我覺得真係入球真係偏低啦。你睇翻今年即係啱啱上個夏季入翻嚟嗰啲球員，個表現的確係嗱，卡路爾其實近來係好咗嘅，係嘅。佢跑動係多咗，同埋佢係set 翻啲二傳翻嚟都係多咗嘅。係但係個入球數字都唔係話十分之滿意。咁你3500萬冇理由係請一個咁樣嘅作用嘅人啊嘛。或者咁講啦，公平啲講啦，即係唔好理佢嘅身價係幾多先啦，純粹以佢嘅表現同佢個入球數字嚟睇，其實我覺得唔算太差嘅。但係問題係咧嗱，究竟點解卡路爾咁貴買翻嚟啦？唔係一個必然正選嚟嘅，即係正如頭先阿 Tommy 所講啦，究竟係咪有個陣式上係有問題咧？點解唔可以出佢咧？即係一個嗱，作為一個球員，係你都識講佢3500萬磅啦，佢自己都會諗噶嘛。係啊，喂，佢咁貴買我翻嚟，你又唔俾我出，即係對佢自己自信心都係一個打擊。唔係，其實利物浦最早嘅概念咧係想佢打正選嘅，但係佢啱啱嚟嘅時候又要養傷，咁到佢咧就係傷好咗嘅時候咧就就啱算話係打咗個地標戰之後，一路都係打唔順，咁所以咧就係搶唔到個正選位咯。同埋即係卡路爾同埋蘇亞雷斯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蘇亞雷斯係一啲你任何戰術你擺蘇亞雷斯入去都有作用。因為本身呢個球員技術本身好，即係可以套到好多戰術入邊。但係安德魯卡路爾就唔係嘅，安德魯卡路爾咧係你要有範式術 set 俾佢呢一個球員去做嘢。當時嘅紐卡素咧，其實都用咗呢一個球員做重心。當時嘅即係紐卡素嘅兩翼咧，係分好多波俾安德魯卡路爾做二傳 set 翻後或者自己頂埋去。即係呢一個咁嘅戰術體系，其實係即係對安德魯卡路爾嘅發揮有好大影響。絕對同意嘅，即係好多人都話：喂，水貨嚟啦呢個擺到明。嗱，我覺得正如好似頭先 Tommy 所講咧，即係卡路爾係需要人配合佢嘅。喺陣裏邊真正傳中有質素嘅球員唔多嘅。如果譬如兩邊出波嘅唐寧啦，或者甚至乎謝拉特啦，但係一樣嘢，唐寧咧嗱要講翻嗱，究竟好多人話喂值唔值呢個價錢啊？嗱，去到而家為止，大家都覺得唔值㗎啦，其實。即係佢冇錯，唔錯嘅腳法，亦都有唔錯嘅傳中質素，但係呢個人。我覺得佢閱讀球賽能力係有問題。點解咁講咧？我都同阿 Nigel 之前都有分享過啦。即係佢可以 fit 過呢啲對手落底線傳中好靚嘅質素，但係冇人入到禁區搶點嘅。即係你如果你淨係靠一兩套嘢，完全係唔顧其他隊友嗰個發揮嘅咧，其實幫唔到隊波，亦都幫唔到卡路爾。即係我會覺得某個程度上係嘥咗卡路爾嘅。唐寧係嗰啲咧，你踢波嘅時候咧。佢係望住塊草地㗎，而家即係佢係望波唔望人嘅。係啦，我正想講啊，佢係即係佢耷低頭就咬實牙根出咗個波佢唔知入邊有冇人㗎，佢即係搏一搏佢。嗱，講真啦，英格蘭嘅本身都好缺乏一啲咧，就左腳邊路嘅球員，而佢本身係英格蘭人，又係正宗左路邊路嘅球員，但係佢喺英格蘭國家隊都企唔穩個正選位，就可以證明即係佢嘅質素去到邊啦。呢個係一個參考啦，但係我都認同嘅。除咗佢一個啦，查理亞當。查理當就上年嘅夏季簽翻嚟，雖然佢唔係好貴啊，幾百萬磅啊，但係今年以佢做一個重心，我覺得係一個敗筆嚟嘅。你睇得到對波，喺佢發揮差嘅日子咧，係好差嘅成隊波。就講啱啱呢場對新特蘭輸0-1呢場波，查理亞當喺呢場波裏邊居然可以失咗23次控球權嘅，即係作為一隊波嘅 holding midfield， 即係你係已經控制個隊波節奏㗎啦，你可以失個控球都可以失咁多嘅話咧，即係隊波想打得好都難啊！呢個，加上佢今年即係我覺得佢個信心方面或者自信心或者嗰個心理質素都係爭啲嘅。聯賽杯決賽12碼射失啦，之前對住韋根亦都係射失過12碼啦。我覺得即係對佢嚟講，
踢一個大球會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包袱嚟嘅。係佢心理質素係即係偏向於差嘅，同埋即係經常犯上腦筋上嘅錯誤嘅，例如係除咗佢踢得唔好之外，亦都係有時咧就係無端端嘅犯規佢都會做咗出嚟嘅。同埋查理亞當即係即係你如果睇即係佢本身嘅踢法有啲粗糙，即係佢唔係一啲真係技術好好嘅球員。雖然係喺黑池入邊係好犀利，但係當時嘅黑池如果大家即係有印象咧，喺查理亞當後邊咧係有個大衛禾根嘅，係幫佢做咗好多 dirty work， 令到佢有好多嘅時間做分波啊，做比波啊，同埋佢啲分波咧好多時候都係一分就分20-30碼嘅，好少自己愣上去做一件咁嘅事。而家查理亞當入翻即係呢一個即係利物浦嘅體系咧，好明顯係想做一個即係類似以前沙比亞朗素嗰個位。係啦，但係真係唔可以奢望佢係第二個沙比亞朗素。但係我正正係想講沙比亞朗素嗰啲即係技術咧，係查理亞當真係唔會及得上。我呢個絕對係啦，咁呢個喺身價都反映咗啦。即係正如頭先阿 Tommy 所講啦。問題就係利物浦盧卡斯利華茲收獵咧，呢個係好大影響啦。即係如果佢仲在陣嘅時候咧，查理亞當發揮就當然會易好多啦。如果中間仲係拍住軒達臣啊、史比靈啊呢啲個防守能力唔係咁強嘅一啲嘅中場球員，冇人幫佢做掃檔，變咗佢要好多時間翻嚟做防守，而佢都我覺得坦白講，佢嘅防守能力一般嘅啫。咁呢個係會係對佢自己又好，對隊波亦都好大影響嘅。咁問題就係咁，舊年。點解杜格尼殊可以話下半季帶到隊波咁好咧？成績咁好咧？分數攞咁多，今年翻到嚟啦，加咗人反而仲差咗咧？拉住你覺得點解咧？嗱，其中一樣就係呢個前鋒大死火咯。舊年都係呢啲前鋒㗎啦，仲加咗個比南美俾你㗎咯喎。嗱其中一樣就係包括咗係蘇亞雷斯嘅死火啦。蘇亞雷斯今屆我哋見到佢嘅呢個把握力其實係比起上屆係仲差嘅，但係倚重佢嘅程度咧係亦都係同比起上屆係更加高嘅。坦白講咧，我又覺得少少不幸嘅，即係佢今季其實由始至終都未打過佢自己十足狀態嘅。由佢暑假要踢美洲國家杯，翻到嚟唞咗唔夠2禮拜，佢翻嚟就要開 lift 啦。冇狀態嘅，明顯地係冇狀態嘅。到後來因為種族歧視嘅事件啦。再加上佢又終止啦嚇，咁結果一罰咗9場波，出到嚟亦都睇到佢係冇咗個信心，亦都冇咗個狀態嘅。咁我會覺得有啲不幸嘅，但係除此以外咧，我會覺得呢隊波如果想救翻，即係可以打翻好應有嘅水準咧，唔可以再靠呢一班英籍嘅球員咯。係啦，但係就有樣嘢就真係幾激心嘅，就係杜格利殊即係太過倚重一啲咧，就係英籍嘅球員啦，即係包括咗英格蘭啊、蘇格蘭啊、威爾斯啊呢啲咁嘅國籍嘅球員咯。但係你又覺得邊一個即係應該要 out 嘅咧？我知道就係如果咁睇到嚟呢個位咧，就覺得對杜格利殊已經係冇乜寄望噶咯，所以杜格利殊 out 添，杜格利殊 out 咯，我覺得。我同意嘅。嗱，即係好坦白講嘅。我自己即係利物浦球迷，我都留意好多外國嗰啲 forum，大家即係喺外國英國嗰邊嗰啲球迷嘅反應啦。去到即係之前一路打得唔係咁好嘅，大家都會一講話要炒杜格利殊就俾人鬧㗎啦。係啊，即係我哋要信杜格利殊嘅點。去到呢一刻咧，我睇全部洗版都係鬧佢嘅，即係已經係想佢走㗎啦。又咁講喎，亦都無可厚非嘅喎。係啊，你揾佢出嚟係夠忙噶嘛？上年你而家呢一刻你要佢即係成個球會嗰個政策啊，或者成個大方向，佢其實我唔相信佢真係 pick up 得好快啊。甚至乎話你話要重建一個王朝，其實佢唔係嗰個人選。係啊，同埋有少少即係老咗少少，即係好似 outdate 咗少少咧。你其實咁講啦，兩樣嘢啦。第一，我會覺得。舊年個情況同而家唔一樣，即係舊年係俾學神帶到真係好差嘅，去到下半節嘅無可再衰嘅成績。你要只要班球員發揮正常，根本上已經可以打翻上嚟㗎啦。呢個係肯定嘅，我會覺得。咁當然杜格利殊嚟到，咁精神面貌方面，大家都會覺得哇，成隊波唔同咗。係啦，即係有個皇帝。所以發揮得正常啦，係我覺得係正常嘅呢樣嘢。但係到今年好似 Tommy 所講啦，俾佢揸旗啦，俾你決定買咩人啦。OK， 邊啲人你要走嘅俾你安排啦，邊啲人你要買嘅俾你買啦，錢就俾埋你啦。發覺唔對路喎。嗱，好簡單一樣嘢，我舉個例，你借出去嘅球員，祖高爾、阿基蘭尼，去到外地踢里爾又好，踢 AC 米蘭都唔差嘅喎，真係唔差嘅喎。咁點解唔用呢啲人呢？舊年冇人用底下，你可以用啲新仔，費拿根又好 ，Jack Robinson 即係羅賓遜又好。都有唔少嘅機會嘅。
或者舒爾菲呢啲都有唔少嘅機會嘅。今年第一場費拿根對住新特蘭孭鑊之後，而家我都唔敢出佢噶啦，已經係即係我會覺得無論喺球員又好，教練領隊即係佢自己都有少少失咗信心啊！我會覺得唔係喎，出咗你，我使咁多錢，應該點同老細交代啊？你揦咗嘢，即係我會覺得呢樣嘢亦都係有少少即係球隊運作裏邊係失衡咗嘅呢樣嘢。同埋即係利物浦即係我自己認為其中一樣即係嗰個重點咧，就係謝拉特嗰個倚重程度已經比以往係低咗，但係喺謝拉特嗰個倚重程度低咗之後呢，有冇一個人可以令到呢一件事，即係令到謝拉特嗰個工作可以分擔到出嚟呢？又好似未揾到，戰術上面好似冇乜改變。一直以嚟，我覺得利物浦都好想揾到另一個沙比亞朗素去做，即係去配合。咁但係我覺得呢，其實即係唔一定去揾一個咁嘅球員去翻嚟砌呢隊波。我同意一個觀點呢，就係其實利物浦而家呢一個入邊嘅球員呢，其實整體嘅質素係唔錯嘅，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 top 呢？我真係唔認同，特別係兩翼啊，即係我覺得古治同唐寧呢一 pair 兩翼呢，我自己覺得就係時候執一執㗎啦。其實咁講啦，大家都知道古治唔係一個正宗翼鋒啦，係打前鋒出身其實係對波係唔平衡嘅，即係你睇到啦，唐寧就係好似頭先 Tommy 所講啦，一味快咁啊帶，跟住就斬波出嚟就係咁簡單，即係做嘅嘢係咁多㗎啦。咁問題就係成隊波個頭先 Tommy 所講質素問題。你睇到而家中場係咩人呢？唐寧、軒達臣、查理亞當，即係呢啲係就係史比靈啊。上一季英超中游甚至乎中下游球隊嘅中場嚟嘅。OK， 你執晒呢紮人嚟打你嘅利物浦嘅中場，係唔係可以幫到隊波成為一隊班霸呢？我有疑問嘅呢個。第二頭先 Tommy 所講謝拉特。坦白講咧，而家嘅謝拉特就今非昔比㗎啦，真係，即係我會覺得係精神領袖多於場上嘅領袖㗎啦。我早排我又自己又翻睇翻早幾年嘅利物浦嘅影片啦、碟啊，唏噓喎呢件事。我好記得04-05年即係攞歐聯冠軍嗰一年嘅碟，我嗰日喺度睇翻，基本上佢喺中場射親都有咁滯嘅，即係唔入都起碼中籠嘅，即係近磅嘅。嗰種信心啊，嗰種技術啊。今時今日好似揾唔翻㗎啦，已經傷好多次係一個其中亦都咁講，好多報道都話謝拉特可以踢得翻波，已經係好大嘅奇蹟嚟㗎啦。咁我覺得唔可以再倚重佢㗎。問題係大家好倚重嘅，即係會好有寄望嘅軒達臣，可唔可以做得到呢？我覺得未有耐，今季未得住咯。即係如果以佢今時今日，好多人話點解要揾佢踢正選呢？聯賽杯換走佢換古治良咪掂咯？即係我亦都明白杜格利殊嘅心思嘅，即係你想喺後備有一啲另類嘅一啲嘅選擇，即係可以幫到隊波。如果唔掂嘅喺僵局嘅時候，可以揾一個人出嚟可以擔到一個重任。但係軒達臣真係未係時候咯，我覺得。佐敦軒達臣嗰個俾人即係講嗰個期望啦，即係太大啦，即係新謝拉特呢個壓力咧，其實真係好大。同埋其實軒達臣咧本身踢新特蘭嘅時候咧，即係。佢嗰個即係發揮係好啊，但係嗰個發揮係咪即係係一啲都係一啲自己可以搞得掂嘅球員呢？都唔係嘅，絕對唔係啊！即係嗰班新特蘭呢，其實即係中間嗰兩個又係掃到即係媽媽聲噶嘛，即係卡特莫嗰啲。然後佢前面嗰班其實嗰個能力都係好高，即係軒達臣呢，唔係一啲即係可以係自己去即係將個波可以自己掕幾下，然後分咗直線好靚嗰啲球員。佢係有技術嘅，但係唔係咁用佢。同埋佢唔係好受得壓力，因為佢俾人批評一路都上唔到去，咁佢就越俾人批評咧，就係越係唔得心應腳嘅。利物浦有時即係如果係用古治去打正選嘅咧，又反而係乜嘢都打唔到出嚟。所以咧，杜格利殊斯經常用古治咧去打後備，等佢咧就後備出嚟嘅時候有新衝擊嘅啫。咁但係而家一定要執右翼呢個位。但係其實你睇到舊年下半季入到好多波嘅，譬如麥斯洛迪古斯啊，亦都不受重用嘅。即係你啲可以咁講啦，即係一啲對住低組別嘅聯賽杯或者足總杯先出。講真，麥斯洛迪古斯06年之後就玩完咗㗎啦，即係佢嗰年世界，即係佢係高峰已過咗。我就唔認同嘅。嗱呢樣嘢我唔認同嘅。坦白講，係你講先啦。如果你有睇舊年下半季麥斯洛迪古斯個表現咧，其實佢都唔係多出場時間㗎，但係有枕住幾場波，佢係一出場就有交到表現。入3球添啊！一入嚟就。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唔識用佢嘅啫，即係呢樣嘢係敗筆嚟嘅。係嘅，我本身覺得咧，佢個質素或者喺個利物浦嘅作用咧，都會大過唐寧嘅。但係杜格利殊係唔係咁中意佢呢種打法？
係唔係咁 fit 到咧？就係杜格利殊心目中嗰種咁嘅利物浦嘅戰術。係啦，咁啊，起碼我同阿 Nigel 都認為換咗杜格利殊啦，即係如果要換就換杜格利殊啦，即係你再搞落去，你啱整到機咁嘅大倫賓特嗰啲嚟嘅，真係，真係唔該晒啊！真係。咁啊，講完利物浦啦，另一隊真係都跌得幾快，大上大落啊，可以話。熱刺，哇！季初一路打嚟，真係氣勢逼人啦。係，同埋都幾眼前一亮啦，因為佢行軍迅速咯，就令到好多隊都哇吃盡苦頭啊！一度亦都令人憧憬可以衝擊個聯賽冠軍嘅。其實咧，熱刺今年嗰個陣容或者戰術等等呢幾樣嘢，其實係非常之強或者非常之好。不幸地咧，係有兩隊更加好過佢嘅啫，一隊叫曼城，一隊叫曼聯。熱刺今年有別以往咧，就係嗰個穩定性，即係入球啊，或者係防守嗰個穩定性咧，係比以往高。原因係因為佢揾翻前面嗰個位，艾迪巴約翻嚟，即係做好一個重心。有一樣嘢係我覺得即係其中熱刺點解會而家跌窩，有一個幾重要原因呢，就係哈利納咧，嗱，唔計佢係咪真係會去英格蘭呢一件事啊，喺即係佢自己本身嗰個排陣方面呢，冬季嘅轉會窗買咗沙夏翻嚟，好多人都覺得喂，沙夏其實係柏夫尤真中嘅代替品嚟嘅啫，唔應該係會咁多正選機會嘅。但係咧，而家呢一刻你見到沙夏咧係代替埋雲特華治嗰個狀態，雲特華治嗰個比賽機會嘅。嗱，好多人都話雲特華治本身係有一個長期嘅傷患，令到雲特華治出場嘅時間係唔可以咁長，係去即係防止佢有傷患嘅，所以佢平時都踢60零分鐘左右。但係而家好多時都見到雲特華治退居後備，沙夏係正選，打一個雙箭頭嘅陣式。但好明顯喺呢個雙箭頭陣式底下呢，其實熱刺嘅成績係唔係咁強嘅。以往呢，即係熱刺嗰個戰術呢，就係即係用兩翼快啦，放入去中間，或者有一個好快嘅直線咧，側咗阿力巴約 set 後雲特華治射，或者中間或者係阿力巴約自己去埋門。呢一啲嘅戰術係好有效果嘅，因為一個字係快嘅啫。但係喺而家呢個戰術體系咧，就係中間少咗一個人咧，就後上吸下射門嗰個位啊，令到咧而家熱刺射波嘅人咧係少咗，加上傷患啦，令到好多時巴利打右邊啊，展望佢吸埋去中路射波啊，等等嘅嘢咧，就令到熱刺咧嗰個感覺上面咧，成個進攻嘅立體性咧係比起季初係爭咗好遠嘅咯。絕對認同嘅，即係如果你講人中前場人腳，我會覺得熱刺唔差過任何一隊添。係，即係。你諗下，中場仲有摩迪啊、柏加啊，即係呢艾朗連龍啊、巴爾呢啲咁有質素嘅球員，馬昆都俾佢過3次啊！即係你冇可能會踢到咁嘅，即係我會覺得後防可能會爭啲，但係如果你話中前場嘅侵略性啊，又或者佢攻擊力一定唔成問題。不過 Tommy 頭先講嘅問題就係沙夏，其實我都覺得幾奇怪，即係引入沙夏呢樣嘢，我已經覺得奇怪，用佢嚟擔正我更加覺得奇怪，即係。其實如果你係打得好地地嘅，點解要變呢？我真係覺得冇必要嘅。同埋你係前列球隊嚟嘅，咁啊要執一個咧有少少發霉嘅法國國腳翻嚟嘅，我覺得點解你仲可以打到正選？我都覺得好奇怪。沙夏若然係獨立自己打個正線頭咧，反而我覺得係啱熱刺踢法嘅，冇阿力巴約，淨係得沙夏。佢應該係阿力巴約嘅 cover 嚟嘅。係啦，嗱。我本身就以為沙夏咧係做一個後備代替阿迪巴約，而家呢一刻我自己就純粹個人嘅懷疑啊。阿迪巴約咧另一方面咧就喺一個即係而家仲係曼城嘅球員嚟噶嘛，借去熱刺，即係講到明，阿迪巴約都話咧就即係喺個薪金咧可以調低啲㗎啦，但係熱刺嗰個薪酬嗰個限度咧都係 cover 唔到阿迪巴約嗰個薪金，會唔會其實即係阿迪巴約有機會熱刺都覺得有機會係即係加盟唔到咧？嗱，呢一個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可能要引入沙夏要打呢一位嘅原因。我覺得熱刺其實除咗去即係呢一季要保住呢個聯賽之後咧，其實熱刺嘅球迷有啲嘢真係需要擔心㗎嘛，就係佢成套陣容咧，其實大家可以發現原來板凳咧去到尾段大直路呢個位咧，真係好似唔係好夠深。而家你望到即係後備出嚟咧，嗰班利雲汪啊、辛道啊，都係有表現交到出嚟嘅，但係始終咧嗰個技術水平咧就唔及嗰班正選。呢一個咧都係即係令到去到尾段大直路嘅時候咧，有機會跌出埋即係第3位嘅原因。係啦，而家就俾阿仙奴追得好近啦，即係爭1分嘅啫。咁我諗即係尤其是俾阿仙奴反贏嗰場5-2咧，即係對球隊幾傷，係真係幾傷嘅。即係相反而言，對阿仙奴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啦，都好正面嘅影響啦。調翻轉，你可以贏緊2球，倒輸翻5-2，即係球員自己心態上都覺得哇，即係
你下一場波贏緊，你都驚會輸翻。係即係呢樣嘢都係我諗哈利納必須要解決嘅問題咯。咁當然，好似阿 Tommy 一開始話齋，究竟佢會唔會去英格蘭呢？定還是完咗帶埋熱刺去到季尾就去暫代英格蘭呢？喺自己領隊自己心裏邊盤算，我會覺得都有唔多唔少影響啊。波如果大家有留意熱刺上場對愛華頓嘅表現呢，愛華頓使用嘅戰術呢，簡單嘅壓迫啦，你一碰波就壓迫啦。其實真係發現原來嗰班即係後備，即係利華摩亞、辛度呢，喺一啲好具壓力嘅情況底下呢，佢個控球能力係唔係太好啊，而令到好多中場嘅失誤啦，係令到愛華頓有機會組織攻勢，即係令到其他英超球隊會發現一件事啊，打熱刺呢，原來用呢個 form 呢就會成功㗎啦。同埋佢後防講真一句，我就覺得麻麻地夠班嘅。艾蘇亞托圖啊，基爾獲加係唔錯嘅，基爾獲加係有潛質嘅，但係亦都飄忽啲水準，亦都係即係防守上間唔中都有啲錯漏。即係呢對集，我會覺得如果你話要佢哋打足一季咧，我會有懷疑咯。但係即係雖然即係客觀咁睇呢一個熱刺保前四呢樣嘢，我自己覺得仍然係好有信心。好有信心，熱刺有保到前四。仲有信心，因為嗱佢 head 住阿仙奴咧就1分嘅啫，但係 head 住車仔咧亦只不過係4分。車仔曾經咧都陷入過低潮嘅，但係而家又好似企翻穩少少咁啦。即係以我嘅即係唔係好耐啦睇波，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好少一隊咁有質素嘅球員嘅球隊入邊呢，嗰個低潮期會持續好耐嘅。特別係喺即係一個即係咁重要嘅尾段啦，一個咁有經驗嘅領隊啦，我相信佢哋好快都會止到咳嘅。係咁有信心。咁啊，但係你話㗎嚇。但係我呢期就即係講邊隊好咧，邊隊都嗌嘢。OK， 咁啊，睇下呢兩隊波啦，利物浦熱刺去到季尾點樣？我個人覺得利物浦今季啊係淨係踢埋足總杯就希望攞到足總杯啦，係啊。咁我覺得 OK 喎，攞咗個杯先起碼都。咁啊，即管睇下點啦。咁熱刺，唉，即係我會覺得可惜啦。如果你連前四都保唔到，就可惜啦。咁啊 OK，咁第三節就講到呢度啦。第二節嚟到呢度啦，第三節更加精彩嘅內容，轉頭見啦。